Oh my god！飛咗出街。Aku benda alam melilih。呢啲路先好玩㗎嘛，係。入到呢邊就係好似市場啊。佢唔好撞落我度就得啦。你揸直落去，唔好撞你。你唔好自己撞落我度就得啦。係啦，我唔撞你，我撞落啊！先。揸咁快啦，好笨你。食油啊，熟牛佬食油啊！要用7.6公升跑100公里啊！一缸油啊，跑到都未到，即係仲有差唔多用多個半桶啊！用多個半桶跑接近400公里啊 ！KL 熱波再返嚟啊！食油啦，舒服到撚啦〜